截圖，好型啊你！中，順達，佢會收皮嘅，好好玩啊！I know it's been a while. I know you're thinking the same, but I've been feeling like a moment can't go to waste. I let go of your name, girl. I figured that was it. I stopped playing your game, girl. Yeah, I thought I could quit. 陳一伯，哇！好開心啊，係好有聽嘅，會有溫度㗎。Very spicy。佢呢個咩嚟㗎？誒 good。唔係嗰啲印度嗰啲綠多。啊，好眼瞓依家，不過眼係凍到黐線咯。今朝早認住未咧？兩番期已經嘈醒咗。間而隆重嘅食藥儀式，保命靠佢啦！緊呢一間，好好服務啊呢間。耶！阿星完咗 yes。我哋出發！做咩啊？拎輕啲啊！係啊，好似抌低支筆俾佢。所以講咧，今日隻手係超級乾咯，係一定要搽 hand cream，已經乾到咁樣，阿婆手喎。咁早嘅佢哋。突入喎佢。去到路中咧，有呢啲 donkey 行就要讓路，要 give way。好多佢哋好大個。老細喺度幫我哋整香檳啦，而家。可以航拍。我哋而家就等緊入呢個 Sagarmatha National Park。知道。咁重仲叫佢知道，真係玩嘢。黐線。係有突發事件，佢跌咗個袋，咯，但係佢唔知點樣上翻膊，喺條橋中間好棘。OK perfect。傷者需要咁樣孭佢落嚟，擔架床都幾重下。你而家可以鬼書咁樣 sneak peek 下呢個 Everest， 好到啊 Everest 喎，終於嚟到啲有啲人氣嘅地方，好攰啊師傅。咁你哋影緊啲咩？頭暈啊！媽，應該係 MB 啦，我諗呢度。好多呢啲地攤啦、生活用品啦、零食啦、雞精啦、香蒲都有。咖啡啦，呢啲應該係雜穀嚟嘅。汽水啦，罐頭啦，小朋友 QQ， 蔬果嘅番茄喎，顆粒都有啊。3 minutes。OK， 住嗰度啊，我哋到咗。Namaste，哇！4格我即刻要，我已經迷上咗炒飯。諗翻咧，蛋炒飯同埋肉炒飯。前往緊呢個 blogger 話全世界最好食嘅蛋糕店咯，同埋係據聞有 free WiFi， 可以幫我哋止血啊，唔使冇得用 WiFi 15日。喂，有張喎，幾靚喎！
高度係8848，睇到個神經。間間都要8848咯，有一黐線。世界級好食嘅 Herman Helmers。Mackie 山雪梨，哇！開咗 WiFi 啦，事不宜遲。呢個係充分一份啦，一般啫喎。WiFi 唔係。